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會講翻心臟嘅結構，咁呢個係我哋嘅默書嘅內容嚟嘅。係好，咁我哋首先講個結構之前咧，我哋要諗下點解個心要有一個咩嘅結構咧？係咁，我哋而家要講下咯。我哋諗一諗心有啲咩重要性先。第一樣嘢，佢會泵血嘅，係佢會將啲血泵去唔同嘅地方。而我哋成個人嘅循環系統咧，人嘅循環系統咧，我哋有一個名俾佢嘅。我哋呢個循環系統咧，其實係一個雙循環嘅系統嚟嘅。字面解，雙循環即係咩啊？即係有兩個圈咯。咁嗰兩個圈係乜咧？其實實際上，我哋嘅血液每經嗰個地方都會翻過心兩次。個意思係乜咧？首先第一樣嘢，我當如果一個血由個心出發，佢可能係可以去一個肺嗰度先嘅，然之後佢會再翻返去個心度。第一步、第二步，然之後佢會去邊啊？佢咧就會再去第三步，就係身體嘅其他各個唔同嘅細胞。我哋可以叫體細胞。而最尾佢又會再翻返去個心度。所以例如啦，我一個物質，我由肺嗰度出發，咁我要再翻返去個肺嗰度咧，其實我會經過肺兩次過。點解咧？我當我而家係一個紅血球啦，係今日紅血球小姐，佢而家要由肺呢度出發。佢首先第一樣嘢，佢會去咗個心嗰度。OK， 經過心第一次咯，然之後佢會再喺個心嗰度咧，再行出嚟，去唔同嘅身體細胞，然之後再翻返個心嗰度。好啦，翻嚟心第二次啦，最尾又再去翻個肺嗰度啦。嗱，呢一個叫做雙循環啊。我哋上堂嘅時候再講多少少雙循環有啲咩特點。好，但係我哋諗啦，呢一個循環喺呢個情況之下，喺心入邊有個好重要嘅功能。就係咧，我哋要隔開啲有氧氣同冇氧氣嘅血。係我咁樣講清楚啲，應該係氧氣含量好高同埋氧氣含量好低嘅血，亦都係我哋俗稱嘅缺氧血同含氧血啦。好，我哋睇一睇個循環圖先。嗱，喺循環圖呢度咧，我哋得唯一一個位咧，可以將啲血由缺氧血變做含氧血嘅，嗰個就係我哋個肺啦。肺我哋就會將我哋嘅缺氧血轉化做含氧血。原因係咩啊？肺入邊會做換氣噶嘛，換氣即係我哋吸嗰啲呼入氣，即係我哋吸入氣，將啲大氣嘅氧氣吸入嚟，咁嗰個氧氣濃度會高過我哋血液入邊嘅氧氣濃度，所以佢哋會擴散，係啦，啲氧氣會擴散入去血液，咁所以就由缺氧血變咗含氧血咯。好，所以我哋就好似頭先咁樣諗啦，我哋喺個肺嗰度入去嘅時候咧，佢係缺氧血嘅，但係佢走嘅時候就已經係含氧血啦。好，呢個含氧血嚟到我哋個心，首先佢要翻去我哋個心先，所以我哋會發現心有一邊咧係裝住含氧血嘅，係含氧血嘅，即係氧含量好高嘅血。然之後佢就會將啲含氧血砰咁樣好大力咁樣泵去身體所有唔同嘅部位，包括咩咧？去你嘅頭啦、頸啦、手臂啦、肝啦、小腸啦、腎啦、腳啦，blah blah blah blah，所有器官冚唪唥都會經過含氧血喺呢一邊泵出去嘅。OK， 嗱，我哋就諗咯，我哋去完其他身體細胞，去到唔同器官之後，喺呢啲器官會用氧氣噶嘛。任何一個有生命嘅器官，嗰啲器官入邊，因為有生命就會做啲咩啊？呼吸作用咯。一做呼吸作用嘅時候，佢就需要氧加葡萄糖都要用，用完之後就會令到呢一度佢可能腳啦 OK，係腳嘅呢啲細胞，佢要做呼吸作用，然之後佢就用走咗啲氧氣啦，令到啲氧少咗，令到啲葡萄糖又少咗啊嘛。係咁，所以我哋經過腳呢個地方嘅時候，呢一個含氧血咧又會變翻做缺氧血啦。呢件事喺身體所有器官都係咁樣發生嘅。係啊，你見到所有嘅顏色都係由紅色變藍色噶嘛。係紅色我哋就係扮緊含氧血啊嘛。藍色就係扮緊缺氧血啊嘛。所以每經過一個器官，任何器官最尾都會變咗缺氧血嘅。OK， 咁我哋就會見到哇，啲缺氧血經過靜脈走啊，最尾都係翻返嚟個心。
咁我哋就諗啦，喂，我哋如果啊個心完全冇間隔嘅話，有啲咩問題啊？啲含氧血同埋缺氧血可以撈埋一嚿咯。係有咩問題咧？我哋之後會繼續講嘅。但係你諗下先，諗下都覺得有問題啦，係咪先？我一邊有氧氣好多嘅，一邊冇乜氧氣嘅，喂，我撈埋佢一定有啲問題嘅喎。係，所以我哋嘅心底嘅結構會講下，有個好重要嘅東西隔開呢度啲血嘅。好，係咁，我哋去翻頭先呢度啦。係喺呢一邊右邊咧，我哋會有缺氧血，再將啲缺氧血咧，佢就會喺呢個位泵出去。泵去邊咧？就係泵翻落個肺度啦。就係咁完成咗我哋身體入邊嘅雙循環。係咁由心出發嘅話咧，第一個地方可以係去個肺啦，然之後就翻入個心啦。OK， 然之後再出翻去嘅時候，就會經過另一邊嘅係我哋去翻身體細胞，再喺身體細胞翻去個心入邊。每一次我要兜勻一個圈嘅話咧，係要經過2次個心嘅喎。好，咁我哋真係而家去掂翻嗰啲組織啦，出嚟結構啦。好，我哋第一樣嘢，我哋要識分咧心嘅一個基本結構先。心嘅基本結構係每一次講心嘅時候咧，求其話啦，話個心嘅形狀啦，我哋會將佢分咗做4格先，好似之前咁樣分做4格先。分4格做乜咧？係第一樣嘢，我哋要識分上下同埋左右。OK， 上下同埋左右。第一件事，我哋分左右先。嗱，我哋睇心嘅嗰個左右咧，就同我哋睇左右手一樣嘅，係即係例如左手嗰邊個心咧就係左邊，右手近右手邊嗰邊嗰個空間咧就係右邊。咁但係一幅圖可以調轉出㗎嘛？唔知你明唔明我講咩？有次上堂做題目都明㗎啦。我擺個心喺呢邊，同我調轉擺，咁個心嘅左右會唔同㗎嘛？咁但係嗰個結構嚟㗎，我唔可以任我噏話邊邊係左邊就左邊㗎。所以咧，我哋會睇一樣嘢嘅，我等陣會解釋埋。我哋會睇嗰個心嘅厚度啊。我哋就發現左手邊嘅心咧，個心嘅壁部會厚好多嘅喎。係啦，呢個係心嘅嗰個壁部啦。係，如果係左手邊的話咧，佢心嘅嗰個壁部咧會厚好多嘅。所以每一次我哋只要見到心嘅嗰個肌肉壁部厚啲嗰邊，一定係左邊。OK， 一定係左邊。好，所以只要係呢一邊嘅，全部我哋都係叫左邊。另一邊嘅全部都係右邊。好，然之後我哋再分呢個上下咯喎。嗱，我哋唔可以就咁叫上同下嘅，係我哋咧就要講房同埋室嘅。好，個意思係咩咧？例如，如果喺上面呢個地方咧，我哋會叫佢做左心房啊，左心房。而另一邊，喂，好簡單啦，嗰邊叫左心房，呢邊係右邊啊嘛，佢會叫咩名啊？右心房咯。好，再落啦，咁下邊一樣道理，係上面有房，下邊就叫咩咧？下面叫左心室。另一邊一樣道理，右心室啦。好。嗱，我會教大家記一個方法，就係記住，房喺上面，室喺下邊，就好似我哋學校一樣。OK， 班房喺幾多樓啊？班房喺2至5樓噶嘛。係校長室咧就喺1樓噶嘛。係咁，所以我哋就要諗啦，記住室。校長室喺1樓嘅。OK， 班房就喺上面嘅，所以班房就喺上面，心都係嘅。上面嗰一 part 叫房 ，OK， 下面嗰 part 叫室 ，OK。咁我哋嗱要分唔同嘅部分，當然中間咧就有唔同嘅結構去隔開佢。係，我哋就望翻入嚟啦。我哋睇翻先，我哋揾翻我哋頭先間嘅嗰啲部分嚟，我哋即刻間開呢個心。第一樣嘢，幫我分左右。俾2秒大家，邊邊係左邊，邊邊係右邊。好嗱，你應該要知道，我哋見到呢一邊嘅壁部係咪厚啲啊？呢一邊嘅壁部係咪薄啲啊？厚啲嗰邊一定係左邊 ，OK。薄啲嗰邊咧一定係右邊。呢個係不變嘅定律，你無論點調個心都好，左邊咧一定就會係厚啲嘅。右邊一定係薄啲嘅。好，有冇問題？好，然之後我哋再分上下啦嘛，望下先呢一個
左邊上面叫咩啊？快速啦，你要即刻答到左心房。好，下邊呢個空間又係左邊，但係呢個叫咩啊？左心室啦。OK， 好，另外一邊右心咩啊？室咯。最後呢個唔講啦，右心房啊。OK， 嗱，你分咗4邊之後，我哋知道個心嘅結構起碼係咁樣先。好，我哋頭先記得隔離嗰個循環圖講過嘅，一邊係裝含氧血，一邊係裝缺氧血。咁中間點樣令到佢哋唔好撈埋一嚿？呢一個好重要。呢個係格，幫我寫多一次。呢個格唔係玉字邊，不是，係佢就係分隔個格，係就係呢個格。係如果你話咁奇怪嘅個名，一隻字咁奇怪，我俾多個字你叫佢中隔都得，係格或者中隔，係就係中間將呢兩個部分，即係左邊同右邊分開嘅嗰個格就叫中隔啦。OK， 係呢個重要啊。好，咁我哋就繼續諗啦，究竟點解例如我頭先講一邊嘅壁部厚啲個，一邊嘅壁部薄啲個，有咩原因呢？ OK， 嗱，頭先講過左邊呢，其實係會收嚟自肺嘅血嘅，左邊係裝啲有氧氣嘅血噶嘛，咁所以係嚟自肺嘅血。咁第一樣嘢幫我諗一諗先，由個肺嚟到呢個係心，由個肺嚟到心，呢一條血管叫咩名啊？第一樣嘢佢係動脈定靜脈先？係動脈係由心出發，靜脈係歸心似箭，佢而家係翻去心，所以佢係靜脈。而呢條靜脈連住邊度？連住肺啊嘛。That's right， 肺靜脈咯。好，有肺靜脈過嚟嘅血會係點樣㗎？有好多氧氣，叫含氧血。嗱，呢一度我哋就會入到嚟，呢一個就係我哋第一個關卡啦。好，入到嚟呢度之後咧，佢會經過一道門嘅。呢度係一道門，呢道門咧係阻住嗰啲下邊嘅血唔好倒流嘅，都係我哋遲啲會再講。係講唔好倒流，你就會知啦。呢個咧應該係反膜嚟嘅。係嗱，有肺呢道門入嚟嘅門口，呢個門口隔住心房同心室嘅，呢個反咧，我哋會叫佢二尖反。我哋等陣會有個好相近嘅名出現嘅，不過我哋記咗呢個先，呢個係二尖反。OK， 係左邊分隔心房同心室中間嘅嗰個反叫做二尖反。好，應該都 OK 嘅。係咁，然之後咧，我哋仲要知道，我哋嗰個二尖反咧係有啲嘢掹住佢，令到佢唔好離開佢個正確嘅位置嘅。咁嗰個東西咧，我哋叫心腱索。OK， 係呢個心腱索就維持住呢個二尖反嘅位置，唔好令到佢離開咗嗰個位置，即係一道大門嚟㗎。佢咧喺適當嘅時候咧就會推啲血過嚟。我哋會再睇片嘅，我睇下個心點樣跳嘅，啲血點樣流嘅。好，咁呢一 part 係左邊發生嘅事。好，另外你諗下，我而家裝住咁多有氧氣嘅血，入邊有好多有氧氣嘅血。記唔記得呢啲血係去邊㗎？有個肺入嚟，我哋啲血而家要去咁多氧喎，我哋運去心定係運去肺定係運去身體嘅細胞啊？我哋咁多氧，我哋梗係要運去身體唔同嘅細胞㗎啦。所以其實我哋頭先講，點解壁部咁厚嘅？原因就係因為左邊嘅心嘅空間，佢要用夠力，將個所有佢呢邊嘅血運去全身嘅細胞，包括由你個頭去到你腳趾尾，佢都係靠左邊呢一邊嘅心，呢一個肌肉噗咁樣收縮落去嘅時候，嗰個力令到佢將啲血泵去全身唔同嘅部位，所以呢一邊嘅肌肉一定會厚啲嘅。OK， 嗱，咁我哋泵出去嗰一下，離開咗呢一個心室啦。經過一條動脈會叫咩動脈咧？由心出發嘅呢一條動脈，咁所以
佢叫動脈先啦，第一樣嘢原來我已經講咗動脈。第二樣嘢佢係最大連接所有動脈嘅一條最大嘅動脈，所以佢就叫大動脈。OK， 大動脈。好嗱，呢邊係左邊嘅情況。我哋去埋右邊就會好快噶啦。係好右邊啊，我哋諗翻先，右邊我哋收嗰啲係缺氧血嚟嘅，係呢邊係裝缺氧血噶嘛。好，呢邊嘅缺氧血嚟自邊度㗎？嗱，啲血要咁樣入嚟呢個地方啦。用翻藍色先，係啲血要咁樣入嚟右邊㗎嘛，右邊。好，嚟自邊度㗎？望翻啲缺氧嘅血嚟自邊度啊？嚟自肝啊、腎啊、腳啊、小腸啊、冚唪唥啦，除咗肺之外，即係其實身體所有器官嘅血用完之後，佢都會塞翻入去呢個右心房入邊嘅。OK， 咁所以呢一條收集所有心入邊，所有身體嘅缺氧血嘅血管叫咩名咧？嗱，第一樣嘢佢係翻去心噶嘛，係亦都係最大嗰條，將所有血拎翻去心，除咗肺之外嘅所有血拎翻去心，所以佢呢條就叫大靜脈啦。嗱，呢條係大靜脈，呢條叫上腔大靜脈，喺上面嗰條大靜脈，下邊呢一條咧，我哋就叫下腔大靜脈。下腔大靜脈同上腔大靜脈 ，OK， 係咁就係呢兩個嘅大靜脈，將所有血拎晒翻去個心度，就會入咗我哋呢邊右邊啦。呢邊就係右邊 ，OK。咁首先第一樣嘢，佢都係入咗去心房先啦，即係上面嗰 part， 心房嗰 part。好，然之後咧，佢就要準備去下一個地方。去下一個地方之前一樣啦，你要由心房去心室，你要經過個門口嘅喎。嗱，右邊都係啦，由心房去心室，佢要經過一個門口，嗰個門口叫二尖瓣啊嘛，係咪？好，咁呢邊呢個叫咩瓣咧？嗱，幫我諗下，你而家由右心房呢度，你係收集咗幾多血啊？你收集咗成個身體嘅血喎，你要擋住成個身體嘅血，你會用咩方法啊？加多塊瓣俾佢咯 ，OK？ 嗱，呢個係技法嚟嘅，即係實際上呢個唔係一個真嘅功能嚟嘅，係即係呢個係唔係真係相關嘅。好，頭先我哋由肺呢度嚟咧，我哋有兩尖就係兩塊瓣。好，而另外一邊我哋收集咗全身嘅血，所以呢邊厲害啦，呢一塊瓣有三尖啊，係啊，三尖瓣。我哋呢個2D 圖啊，咁實際上咧，其實三尖瓣係真係有三塊尖，係三塊瓣喺度嘅。我哋遲啲會劏豬心，我哋就會睇到噶啦。由右邊心房去右邊心室，中間呢度嗰個瓣咧係會有三塊嘅，所以叫三尖瓣。OK， 好，落咗嚟之後就係右心室啦，而去到最尾佢又會再泵啲血走嘅喎。好，幫我諗下啲缺氧血，哇，冇晒氧氣啦！佢而家要將啲血運去邊啊？我哋冇晒血啦嘛冇晒氧氣啦嘛，我哋要拎氧氣，邊度可以拎氧氣啊？呢度泵翻出嚟嘅時候，佢係去肺嘅。好，有咗一個好白痴嘅問題啦，由個心去有肺嗰條係咩脈啊？由心出發，第一件事動脈先。第二件事佢有個肺噶嘛，連住個肺動脈。OK， 好，有兩個我冇提到嘅頭先，喺心室離開個心嘅時候，都係會有個瓣擋住佢，避免嗰啲血液倒流翻嚟嘅。好，咁呢個瓣又叫咩咧？離開啦，係好凄慘啦啲血啊，好凄慘嘅時候咧，就好似月下獨酌咁樣咧，嗰個佢睇住月光嘅，所以呢個瓣咧就叫半月瓣。OK， 幫大家記嘅啫，你可以用自己嘅記法啊。係啦，凄慘戚咁樣，好慘咁樣，要離開啦啲血。走嘅時候佢同佢 say bye bye， 呢個 bye bye 就係半月瓣同佢 say bye bye 嘅。OK， 呢個瓣叫做半月瓣。兩邊都係叫半月瓣，係只要個心離開，只要啲血液離開個心嘅時候，經過嗰個瓣咧，就係半月瓣啦。
OK， 係，所以我哋重溫多一次，好快咁樣。係第一樣嘢，我哋見到個心，我哋分咗做4個部分先。4個部分嘅原因係因為我哋可以好快咁樣指出晒左心房、左心室、右心室同埋右心房呢4個地方。係，然之後係就再諗翻，我哋中間有啲嘢要分隔開，先可以令到佢係有4個空間噶嘛。好，中間分左右嘅呢一個中隔，同時佢亦都係分緊缺氧血同埋含氧血。好，第二樣嘢點樣分上下呢？我哋上下嘅嗰個原因呢，係因為中間會有啲反嘅。好，喺左邊係有個肺嚟嘅，我哋擋住佢肺嘅血液，防止佢倒流啦。係佢呢就係二尖瓣。好，調轉另一邊，哇！佢要擋住全身嘅血都唔好喺下邊倒流翻去喎，所以佢就要勁啲啦。呢個3尖瓣 ，OK， 3尖瓣。講一次，呢個2尖瓣同3尖瓣嘅記法咧，唔係真係實際咁樣嘅原因㗎。OK， 係即係幫你記啫。但係中隔就真係隔開佢㗎，中隔呢個功能係真㗎。OK， 係呢個係答案可以寫嘅嘢嚟㗎。好，咁所以我哋呢個時候已經可以記到大部分嘅結構㗎啦，大部分嘅結構。然之後我哋就再諗翻嗰啲含氧血喺邊度嚟，就可以知道嗰條血管叫咩名？係啦，由肺嚟入去個心幾條血管，咁咪就係肺靜脈咯。係，而另外一邊由右心室前往個肺嘅，由個心去個肺嘅，咁呢條血管咪叫肺動脈咯。OK， 係咁大概嘅重溫去到呢度啦。係，同埋記得最後我哋去大動脈同埋肺動脈咧，中間入邊都會有一個叫半月瓣嘅。所以記得有2條動脈係有反膜嘅。其實有2條動脈係有反膜嘅，嗰2條動脈就係大動脈同埋肺動脈啦。係，咁呢個反膜就叫做半月瓣。係，所以我記得之前有人問過，動脈係咪一定冇反膜㗎？唔係，咁就係有2條血管、2條動脈就有反膜嘅，咁就係呢2條啦。係，咁個結構就係咁多。好，咁我會再同大家講翻默書嘅安排嘅。